呢個係喺 Costco 買西班牙嘅黑毛豬，見到佢咧肥瘦相間啊，半肥瘦啊，愛嚟整叉燒。我鍾意食咧係半肥瘦偏肥嘅，跟住咧就用呢啲啦去吉啲窿窿啦，跟住之後就醃佢，醃完佢之後咧，跟住就可以拎去焗啦。呢個咧就已經醃好啦，咁我擺咗喺嗰啲 freezer bag 嗰度啦。咁咧就即係自己同佢 massage啦。咁我覺得咁樣醃咧係最容易同埋最均勻啊。咁咧按摩完佢一輪，跟住咧就可以擺翻入雪櫃。最入味咧，其實就係可以醃過夜嘅。如果唔係咧，起碼都要幾個鐘啦，係。可以放入雪櫃啦。好啦，我已經醃咗，我諗超過24小時啦。因為今日晏晝朝早有嘢做，咁出咗去成日咁嘢，所以夜晚翻嚟就去焗呢個叉燒。好啦，而家焗咗哇15分鐘啦，煙霧彌漫啊！喂，都唔錯喎，好靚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反佢之前補一補啲汁先。It's not too bad. Actually, it's quite good. Okay. And then，因為咧而家要拎住部電話啦。冇人幫我拍啦，係咪？咁就會有啲咧氣嘅。好啦，因為而家應該唔錯啦，已經燒到，咁所以我就停咗。我而家轉咗佢做 grill，即係上火。咁跟住咧，因為其實見到呢一邊咧都已經係窿窿地邊啦，係。咁咧，所以我就會大概1分鐘度。哇！好熱啊！佢呢個火，推返佢入去，一路望住佢。嗱，跟住而家我就轉返個方向。哇！好肥美啊！哇！好熱喎呢個。OK， 跟住補翻轉汁先。啊 ！shit， 轉一轉。最緊要側邊。哇！超正啊！幾多個佢？跟住1分鐘，最嬲尾去返第一面嗰邊，整多佢grill 多佢30秒，咁就應該係 perfect 到。好。英國嘅時間年初3夜晚嘅10點3，咁我就啱啱焗完叉燒。咁咧，大家如果有睇Brian 依排就好 hit 啦，咁就因為咁樣掀起咗喺香港掀起咗呢個去食叉燒嘅熱潮。咁喺英國就冇呢樣嘢㗎啦，因為你喺邊度食咧都英國嘅叉燒真係好難食嘅，就算我會覺得喺唐人街啊、喺中餐館啊嗰啲都完全爭好遠。咁點咧？所以就連英國都掀起熱潮啊！個個睇完呢啲片咧，
跟住又好想食喎，又冇得食，咁點咧就自己整啦。咁咧好似之前有講啦 ，Costco 近排有個西班牙豬啦，咁嗰個肉質就愛嚟整叉燒係非常之好嘅，雖然價錢係比較貴啲。咁咧買咗一條啦，一 pack 咁入邊有2條，咁就大概係0.7幾 kilo 左右㗎啦，2條加埋，咁即係每條大概350、360左右嘅gram 咁樣啊，係啦，咁就好啱整叉燒，咁同埋咧，因為其實雖然佢貴啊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個肉質好，咁所以就試下啦。咁嗰一條一 pack 嗰個叉燒都黑毛豬啊，應該西班牙黑毛豬，咁都16磅幾17磅啊，係啊，你圍翻港紙差唔多180幾蚊，都唔平㗎。咁但係就最緊要係好食，咁而家整好啦，咁我就試下。都唔錯㗎，哇好靚啊！我聞到好香啊，嗰啲焦燶燶焦糖嗰啲燶燶味，我而家好期待。試先，哇，juicy 到咧，哇唔得啊！嗱，首先試咗個窿邊先，哇好得啊，好得啊！話呢個 super dope，嗰個，5條褲啊要着呢個，幫我同我班人講。哇，好味道咧，真係好好食。哇，好似我想同大家講，真係個材料好緊要。我覺得咧係唔難整嘅，好易整，需要少少時間心機。哇，真係好好食。睇個油光，淨係買呢個豬0.7幾 kilo， 差唔多180蚊港紙，都係值得嘅。哇，好好味啊！呢個時候係咪？一定要不碗飯食。呢個飯都煲得好靚，我係用咗少少珍珠米，全部跟住泰國黑米，因為我中意粒粒分明，跟住大家少少珍珠米落去撈埋咧，咁佢嗰個又有少少軟綿綿，但係咧都係有咬口嘅，係啦，都係粒粒分明嘅，咁就配呢個叉燒做叉燒飯咧，我覺得嗰個飯底係最好食嘅係。好味啊！唔得啊，真係超好食啊！呢個冇得輸啊，真係真係好食到黐線啊！呢個窿邊真係又油香，哇！佢嗰個黑毛豬嗰個油香，你真係已經贏晒啦！就係食呢一個，冇得輸啊！哎呀，我平時都唔理咁多噶啦，但係而家有啲儀式感啦，拜下盤其實都冇乜嘅。哇！叉燒飯，一啖叉燒，一啖飯，你睇下係用個匙羹整落去，佢就已經斷開咗啦，係，都幾 tender。哇！
好好味啊！我有埋嗰啲平時燒味鋪食上嗰啲燒味汁咧，嗰個加落個飯度咧，做100分啦，係摩羅頂100分。因為我覺得，因為呢個係用嗰個黑毛豬咧，基本上個料已經係補足咗。譬如話，因為你始終喺屋企個焗爐啦，唔係人哋嗰啲燒爐啊嗰啲咧去燒佢咁樣。咁都係一個住家版啦，但係嗰個黑毛豬已經加翻晒分咯，係啊，哇，真係好好味，我都覺得自己煮嘢 OK 啦，俾自己食，就突然間覺得自己好似廚神咁樣，黯然燒雲飯，想喊啊！真係好食啊！因為窿邊嗰個油香，好好味。我頭先話佢開鋪咧都做唔到，一定賺唔到錢，點解咧？用呢個黑毛豬，你唔係計其他，你淨係買一個豬肉嘅材料都180幾蚊，咁你賣幾多錢咧？係，所以賺唔到錢嘅，好難。一係你就用翻啲平啲嘅豬肉咯，係，咁但係個味又爭好遠。精靈廚房去到呢度，我繼續食埋個飯，開罐可樂，祝大家新年快樂！